喂，係你好，你你好啊，小婉姐姐。係你叫我小遠，你肯定大過我噶啦，應該可能我哋兩個差唔多啊。差唔多啊，你百幾啊？我84啊。84啊，我86噶，唔好差唔多啊，你大啲啊，做乜嘢啊？我今日連上嚟咧，其實咧我係有件咧，即係自己覺得有啲難受嘅事，想同你傾下咯。咩事啊？點樣講咧？即係我覺得咧，我個前半生咧都算係幾坎坷下噶。我18歲嗰陣時咧，我就同我前夫喺埋一齊啦。跟住係咪先？我就連生咗2個女。你知啦，咁本身我哋嘅條件唔係幾好啊嘛。生完2個女之後咧，壓力就比較大。而且我2個女咧需要人照顧啊嘛，係咪？咁我就辭咗工。當時咧，你知噶啦，我2個女嘅話，個細女啱啱出世，我其實人奶唔係好多噶咋，需要奶粉加兼埋啊嘛。咁開支比較大，而且我唔去做嘢之後咧，我哋屋企嘅收入就少咗。我老公咧，佢就對我，佢就覺得好似佢覺得我翻嚟做，即係翻嚟照顧個女之後咧，搞到屋企收入變少咗，佢就開始埋怨我，淨係將所有嘅責任歸咎喺我身上。跟住佢怨人得多咗之後，佢就覺得好似理所當然咁認為所有嘅錯都係我造成嘅。咁我喺我女3歲嗰陣時咧，我第2個女啊，佢就開始家暴我，而且咧佢俾嘅家用真係越嚟越少啊。自從即係開始家暴我之後咧，佢就覺得我呢個人冇本事，之後佢就開始俾錢俾得越嚟越少。咁收尾我覺得好難維持嘅生計啊！咁少銀紙係咪先？你諗下屋企一齊買油鹽需要用到銀紙噶嘛？係嘛？係啊。咁我咪去搵我，即係去我老公個大哥屋企啊，即係我家寶喺佢嗰度住噶嘛。我就去同佢講，我話阿媽，我話一係你幫我照顧我啲細路仔啊！我話我老公啊嘛，冇銀紙俾翻嚟，我話我都想去搵啲嘢做。咁我家寶話佢話咁都好，佢話你去搵啲，起碼都我話緩解下屋企嘅壓力咁樣講咯。咁佢就應承咗幫我帶。係。咁當時咧，我係因為我睇到我前夫，你知唔知？佢平時佢呢個人係好咧啡嗰隻人嚟嘅，佢成日都同我啲豬朋狗友出去出邊蒲嗰種啊。佢冇銀紙俾我，但係佢有銀紙去 KTV 呢啲咁嘅場所。呢個人咧，呢個人應該係比較花 fit 嚟，如果係咁樣嘅話，即係好食懶飛啦，係，應該係認屎認屁啦，鳩屎屎啦，係啦，佢就係咁樣嘅人。咁當時我就知道過去嗰啲咁嘅場所做嘢之後咧，我就索性又去嗰間場所嗰度，即係個 KTV 嗰度搵咗份服務員嚟做。但係我喺嗰度做咗冇幾耐之後，佢就知道咗我喺嗰度做啊嘛，係嘛？佢係翻到嚟，佢竟然打我。佢以前咧，佢係冇銀紙俾到我打我，依家我出去搵嘢做，佢都仲打我。因為佢覺得冇面咯。點解你會搵份咧喺 KTV 嗰度做嘢嘅咧？其實姐姐，因為佢唔俾銀紙嘅。因為佢冇俾錢我用啊！你諗下，我屋企需要銀紙，要錢嚟開支噶嘛，係嘛？咁你既然覺得喺出邊嗰啲花花世界好過我嘅話，我就係要喺你面前養嚟養去，我就係要俾你知道我嘅存在啊嘛。咁其實你去做 KTV 喺嗰度做嘢咧，你係為咗去俾你老公知道佢嘅存在，知道我嘅存在啊。所以咧，佢知道咗之後咧，佢咪打我，佢就鬧我，佢話我不知廉恥，佢話你冇邊個人嘅老婆會走去 KTV 啲咁嘅，即係成家立室嗰啲女人去 KTV 嗰度搵嘢嚟做噶。佢話佢都驚人哋笑佢啊，咁樣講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就同佢講咯，我話你連銀紙都唔俾我，我而家去搵嘢做都唔得噶啦咩？係嘛？咁當時咧，我估計你2公婆都係喺度鬥氣嘅啫。你又為咗出你有口氣，你唔抵得你老公，算係啦。所以你老公咧個心理又唔平衡，但係佢又唔願意改變。你哋其實咧，你哋2個之間咧都有個缺陷喺度嘅，即係話貧賤夫妻百事哀啦，係咪先？特別係啲無能嘅男子，係咪顧唔到家？但係咧佢又會嚴重咁樣咧即係影響你嘅情緒啦。佢俾唔到情緒價值你，不特止係連生活嘅最基本保障都俾唔到你。係啊。佢真係俾唔到我。當時佢打我之後咧，我就同佢，我2個人喺度做嗰陣時，我就同佢講，我話你只要係唔俾家用我就繼續去，佢繼續去嗰啲咁嘅地方喺嗰度揮霍嘅話，繼續同嗰啲豬朋狗友喺埋一齊嘅話咧，我就繼續喺啲咁嘅場所嗰度做嘢。我冇辦法嘅，而你呢個方法行唔通嘅，同你講真嘅，因為呢個男人咧，即係點講咧，死蛇爛鱔，根本咧都強大唔起嚟。咁我當時我冇其他辦法啦，我只能夠用到我自己呢隻比較愚蠢啲嘅辦法去等佢知道我嘅存在，知道屋企仲有2個女，知道佢仲有個老婆。咁有咩用啫？咁結果佢有冇改變呢？真係冇，佢反而打我。你話佢呢啲人做咩有改變咩？如果有改變嘅話，
我哋當時就唔會離咗婚走到呢一步啦。咁點解你唔用個理智嘅方法咧？與其鬥唔通嘅，我不如去一本心咧，以自己為中心咧，多賺2蚊，然之後咧，費事同佢鬥氣咧。當時可能後生啲話，淨係諗到呢咁嘅方法去同佢維繫咯。屬於報復心理啊，因為付出咗咁多青春啦，同埋付出咗好多為咗呢頭家。係我付出咗咁多之後，我都算啦。而且你知唔知佢成家人都喺度指責我？佢話我唔三唔四。或者你直播間嘅人咧？因為喺佢哋嘅定義裏邊 ，KTV 咧就係唔三唔四嘅。其實咧喺 KTV 工作嘅人咧，有好多都係正當人家嚟嘅。講真嘅，職業無分貴賤。如果你話呢個人差與唔差咧，係呢個人有冇控制力嘅啫。講真啦，我從來都唔覺得咧喺邊個地方做嘢嘅就係好差嘅人。譬如話我擔屎，我都認為佢係好嘅，因為佢踏實。多謝你啊，小婉姐姐。其實我做咗呢份工之後咧，佢哋屋企嗰啲人同埋佢條村嗰啲人咧，全部都話我唔三唔四，話我唔檢點。咁或者有傳言咧，姐姐，或者有傳言會令到你嘅名聲差咧。咁你都知啦，如果你老公又中傷下你，係咪先啊？咁身邊咧又多啲三姑六婆嘅話，你個名聲好極都有限啦。只要你唔尷尬嘅，尷尬嘅都係人哋。只要你冇出軌嘅，只要你冇勾三搭四嘅，你還是你。但係就係因為呢啲咁嘅傳言，搞到我哋最後離咗咯。咁離咗嘅，咁你咪好好地生活咯。既然都離咗咯，係咪？咁你仲有咩疑問啊？係咩嘢？咁你聽我繼續講下，我而家就後尾我哋離咗之後咧，我咪將我2個細路仔啊，俾我家婆湊咯。我個月都寄翻2000蚊生活費俾我家婆噶。其實小燕姐姐，你啱先講呢啲說話咧，其實係講到我心入邊嗰邊去噶啦。我覺得咧，我喺呢啲咁嘅地方做嘢，只要我冇話過我係出賣咗其他啲乜嘢嘅話，我覺得我係一份正當嘅工作嚟噶。你話係咪啊？係冇錯。咁我問你先，咁你有冇行差踏錯先？冇啊，我冇做過對唔住我前夫嗰啲嘢噶。我同你講，我喺嗰度淨係做個服務員，我真係其他嘢我乜都唔做。如果既然係咁樣嘅，咁我哋咪堂堂正正啦，都分開咗咯，係咪先？咁我哋咪往前看咯，姐姐。係啊，係往前看啊。咁查實咧，我哋離咗婚之後有一段時間咧，我個前夫啊，佢自己佢都後悔啦。呢個世界上冇後悔藥食嘅，係咪？一個傷透心嘅女人，佢係唔會翻轉頭嘅。係咯，佢話要同我好翻嗰陣時，我就直接拒絕咗佢啦。我話呢啲嘢，我話真係你傷得我太深啦，而且你以前啲咁嘅死死爛線嘅做法，我驚我如果而家翻轉頭嘅話，我再過嘅仲係以前咁嘅生活啊嘛。咁你糾結啲乜嘢啫？既然放開咗嘅就放開咗啦，係咪？係因為我喺嗰邊做嘢之後咧，我又識咗其他一個男人。即係你分咗手之後識咗第二個男人。係就係喺嗰個地方做嘢嘅時候。多謝呢個朋友仔爛漫煙花。呢個男仔係咩狀況？佢咧就對我幾好下嘅，因為佢之前咧就係個客嚟噶嘛，咁每一次佢過嚟咧，佢都係指名嗌我同我點走噶。佢每次帶朋友過嚟咧，佢都係揾我嘅，而且咧後來我哋慢慢熟落咗之後咧，佢都有陣時咧會收工啊嘛，係嘛，佢哋食宵夜嗰陣時都會嗌埋我跟住過去噶。咁你嘅意思即係話你愛上咗呢個男仔？係。咁個男仔咧？佢都愛上咗我啊。然之後你哋2個喺埋一齊？係，咁收尾我哋2個喺埋一齊，但係我個前夫你知啦，佢一直係想我哋繼續好翻噶嘛。咁佢因為我又喺嗰個場嗰度，而且咧佢好啲人知道咗我係佢前妻，係咪？咁都同佢講咗我而家有咗其他一個男人，然之後咧佢就去嗰度捉到，即係唔算話係捉到啦，俾佢撞到。佢心不忿係咪？係，佢就打傷咗人哋，即係打傷咗我而家呢個朋友，係咪先？咁佢打傷咗人哋之後咧，我前夫咧就已經俾人哋判咗3年。咁應該傷得唔輕噶啦，如果咁樣嘅。係啊，佢真係傷得幾重下噶當時。咁其實我問你個問題得唔得？你講。你哋而家係普通朋友啊，定係情侶關係？依家係情侶關係，但係當時嚟講咧，我問你一個問題，呢個男嘅有冇家庭？你問到呢度，其實我哋喺埋一齊半年咗之後，佢先同我講過係有家庭嘅，但係我之前我真係唔知。我想問你，個男嘅幾多歲啊？個男嘅同我差唔多咁大。咁你點解會覺得佢冇家庭呢？你話佢該有錢嘅有錢，該有事業嘅有事業，入得去蒲嘅，如果佢埋得到單嘅，佢亦都經濟條件唔差。你覺得呢啲男人點解會單身呢？除非佢心理變態，如果唔係嘅話，佢肯定有家庭嘅。老實講，我當時我就冇諗咁長遠。其實咧，我心入邊有
多少有啲咁嘅諗法嘅，但係我就冇有咩諗法？諗住喺心㗎，想搵個水泡啊，定係相信咗呢個男人？都有。可能咧，當一個人好迷茫、好無助嘅時候，突然之間有個人咧，能夠咧俾條橄欖枝咧，佢就會揦實嘅。講真嘅，你可能咧係迷失咗自我啦，當時。而且佢呢個人確實係對我幾好噶，你知唔知啊？佢當時俾我前夫打傷咗之後啊，佢都冇埋怨過我啊，佢都冇搵我麻煩啊，佢一句聲都冇，而且佢都冇同佢屋企人講。當時係我佢唔係親自去乜嘢，照顧佢㗎。我估計咧應該係佢唔夠膽同佢屋企人講。你唔覺得可能佢係愛上咗我先唔想揚呢件事出去嘅咩？呢個世界上咧，每份愛都有個價嘅，姐姐。而且咧，特別係而家呢啲咁樣嘅炮火連天嘅時代，真係嘅。咩叫炮火連天啊？明嘅，打個一。點會係炮火連天咧？佢心入邊有我嘅，我覺得佢當時，而且我同你講，我係相炮火信愛情。連天嘅時代，你都唔知啊？我唔係好張開雙腳是時候。哦，你講過係問我你講過係呢隻炮啊？唉，所以我而家嘅問題就係，我知道咗佢有家庭咗之後咧，其實我係諗過唔同佢喺埋一齊噶，但係我又心入邊我又放唔低佢。放唔低啲乜嘢？有人連上嚟啦，唔知係咪個意？喂，係你好。